佢話不如唔好啊，不如唔好啊。我唔係咧，有時撩住好辛苦啊，唔好啦。咪你眼上邊咯，剪密啲咯。我諗佢覺得個額角開始高啦，不如留長少少方便。遮住啊嘛。吹可以遮住。但係其實揾笨嘅，你一濕咗個頭嘅嘢都係。你有幾？唔係你平時翻工好少我濕個頭嘅又。好過剪短之後，成日好似冇乜頭髮咁嘅。咁係哦。你 M 字啊已經限制咗你條界，一定係個 M 字最入嗰個位。佢唔係分中間分界咯，所以咁都得啲。兩邊遮住咯。又唔係 M 咗好多啫，不過開始越嚟越幼啊啲頭髮。嗰邊冇乜嘢。薄咯，都係嗰句開始全退啦。佢又未甩，冇咗啦。依家全退緊咯，慢慢上毛咁樣嘅面。係啊，我呢度啊，啱啱零零舍舍就係前脹剩翻條。想當年前脹嗰個根基，就由呢一度開始全退。啲沙開始乾啦。呢個你哋應該冇褲啫。我哋冬天幾驚啊！啲頭髮咧生出嚟全部好似攣毛少少毛咁。你係咪濕咗先會攣啲㗎？唔係佢冬天生出嚟啲太幼啊，幼到攣。哇！好似冇晒頭髮咁啊！冬天有啦。食多啲健康嘢喎。好努力啲㗎。唔係你身體有啲咩事出事咧，係揾啲頭髮嚟消滅咗啲頭髮嚟幫手先㗎嘛。係啊，所以感冒嗰陣啊，好似啲頭髮幼咗好多。係啊，所有嘢由個頭髮開始㗎嘛。咁啊，要戴口罩啊，朝頭早翻工。啊！